你話有3個人㗎，點解得返佢2個㗎？啊，你有所不知啦，擘大隻眼睇清楚，胡鴻鈞就喺嗰邊準備緊去唱歌啦。有請胡鴻鈞唱出《明知故犯》。為何要落淚？落淚仍要一個面對，無謂的負累，怎麼不忍失去？其實我不歸誰，在你掌心裏，偏偏我要孤單寄居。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不忍失去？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講都不對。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自己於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一切原是注定，因我跟你都任性。一切原是注定，因我跟你都任性。歡迎翻嚟 Music Cafe 啊！繼續有 Hubert 同我哋傾偈嘅。耶，胡鴻鈞先生，我好想問下你啊，係冇事啊嘛？係冚到下巴，真嘅冇事。真人嚟嘅真嘅。咁啊，想問下你之前咧，即係翻唱過《化蝶》呢隻歌啦，咁之後而家咧又再翻唱《明知故犯》喎，點解會揀呢一隻歌嘅？呢個係公司嘅安排嚟嘅，係自己中唔中意先？其實我自己呢隻歌本身咧都有同公司講過咧，我話如果有機會嘅話咧，都想翻唱啲女歌手嘅歌嘅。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我翻唱得嘅咧，都係啲女歌手嘅歌嚟嘅。咁因為我自己可能把聲比較係偏柔弱少少啦，咁我就覺得如果唱啲女仔嘅歌，可能會有另一種味道出到嚟嘅。咁就好慶幸就係啲作品都大家都好似幾喜歡咁樣咯。
咁都好啊。你嘅唔差㗎。咁有冇諗住下一次翻唱咩歌先？下一次啊，睇下嘉怡幾時有新歌就會翻唱佢嘅歌㗎。哇！喂，你哋係咪合作啊？頭先聽你講喎。可以啊，因為其實我都係睇下你幾時有新歌，我翻轉你啲歌嘅。我仲快有新歌咯喎，係啊因為嚟緊11月咪出新碟啦。哦，咁到時咧因為有一隻歌我都想講下嘅，係俾我黑 sell 下啦，因為有一隻歌係我自己寫嘅。哇！叫咩名話呢一隻歌？其實呢隻歌叫咩名咧？就留待大家去自己去睇下。去睇哦，即係 keep 住秘密先。冇錯啦，賣個關子。因為呢隻歌其實都係我自己一啲故事嚟嘅。哦，即係唔係好似坤哥咁做兵嗰啲定係？坤哥啲係虛構出嚟嘅，虛構即係佢塑造到自己咁樣嘅。我覺得音樂應該真實啲嘅。係。係啦咁你嗰個係咩真實故事咧？都係講我以前嗰啲經歷咯。哦係啊，都係感情上面嘅。除咗感情上都冇乜其他經歷嘅，應該就。冇咩讀書嘅經歷唔得嘅咩讀書啊，我嘅人生就比較平淡啲嘅，或者同都係屋企人嘅經歷都得嘅。下次好唔好啊？好。咁其實咧，你嘅新碟即係除咗有自己作嘅歌啦，咁其他有冇一首即係特別啲嘅歌你想介紹？哦，有一隻歌其實都好想介紹下嘅，係。咁就係因為之前同一個電台有個節目啦。咁就因為呢個節目咧，就同咗好多唔同嘅音樂單位合作嘅。咁啊，有阿 Dear Jane 啦，我一個非常之欣賞樂隊啦。然後同埋阿 Gareth 阿陳巧威監製嘅。咁我哋今次我哋呢3個單位都係第一次合作嘅。哇！咁但係就出嚟嘅效果我自己好中意啊！嗰隻歌就咁我應該都會收錄喺隻碟入邊嘅。係咩 style？係pop rock 咁樣嘅 soft pop rock。有 DJ 咧，一定有翻啲鼓啊！哇！怪之留長咗頭髮啦！我未見過你咁解放地，係有少少頭暈咁搞到我都。咁啊，除咗唱歌之外啦，近嚟見你有做一啲快閃跳舞喎，係咪啊？都唔係近年嘅事啦，都唔係啦，都好耐下啦。好耐啊！咁你當我啱先知咩？你update下先問啦，好唔好啊？唔係，其實我就係留意到你咧，即係做咗好耐，想問下你近嚟有冇繼續做？哦，跟你就做咩先咧？就跳舞咯，係啊。冇啊，因為嗰次都係因為個節目嘅原因啦，咁就想有啲新鮮嘅感覺俾大家見到啊，所以想突破下自己，就做一啲自己好唔擅長嘅嘢，就係跳舞啦。其實你跳得唔錯，你有冇諗過真係試下？得冷靜啲先，試下呢個風格先。我咩都願意嘗試嘅，但係亦都因為今次嘅快閃咧，就知道其實自己真係唔係啲咩跳舞嘅材料，所以我都係專注翻。係喎，我見到你跳得真係好好。我覺得你都自然嘅啊。不如我哋一齊跳啊！下次你做咩啊？跳舞咯。你做個 dancer 我唱歌係咪？都可以㗎。得嘅。喂，不過喺呢個時間咧，其實咧，坤哥已經準備好唱《陽光點的歌》。唔係，咁我走先啦。係啊，唔得，我哋交個時間一齊要聽，係啦，即刻交俾坤哥。嚟到最後一 part 嘅 music cafe 啦，嚟到最後一 part 啦，同3位傾偈。好嘢！3位終於齊人啦！得啦，嗱，即係3位嘉賓咧都非常之興奮。冇錯。我唔知點解啦，控制下啲人。係冷靜啲，為咗主持控制下啲人啦，快啲。喂，控制緊咯，而家控制到啦。拉住個咪先。好啦，我哋不如回顧下咧，今年咧我哋咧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哇，係啦，即係坤哥咧又想做埋我哋 music cafe 嘅主持啦。我今年咧想回你講下先啦，明偉。我其實係好開心啦，做 music cafe 可以同你哋呢班友仔一齊喺度做 music cafe。係我哋係一個好朋友加男仔。哎呀，唔好講啲冇嘢。你俾 Eunice 講下啦，好唔好啊？好啦，不如問下 Eunice 先啦。冇咁斯文啦，係啊，其實今年咧即係都啱啱出咗2首歌啦，係嘛？咁其實今年你覺得仲有啲乜嘢可以即係再去嘗試啊，或者乜嘢嘅？之前咧我做 model 之前都已經係有即係可能拍劇啊，或者之前都做過舞台劇嘅，係啊。咁今年終於做到歌手啦，有自己嘅歌啦，冇乜進步空間，冇乜遺憾啊，即係已經好晒㗎咯。唔係未去 TVB 拍劇。講咗出嚟啦，終於都希望。咁啊可以問下坤哥啦，因為坤哥而家即係又拍劇啦，又做歌手啦。咁啊點啊？佢真係無憾啦，佢真係無憾。電影又拍過，佢已經真係主持又拍過啦，佢真係冇進步空間。係啦，佢真係完全係啊，樽頸位嚟㗎。又靚仔，係啦。
仲要靚咁我想問仔，下坤哥真係好彩你講咗咁出嚟。你可以退休啦，其實適應啦，好唔好？係啦係啦，娛樂圈冇容納你嘅空間啦。好啊，即係今年其實佢已經豐收咗，係啦賺夠，係啦，係啊，即係既然你都唔可以再上嘅時候，不如喺呢個啲人話咧喺即最高處係見好就嘅時候就收啊嘛，係係啊咁。你喺呢個高處，你有啲咩想講？我想繼續做福人群，做福人做得好群，好啊！唔係想做得即係真係想繼續喺樂壇度啦，即係今年第一次加入樂壇，係唔係第一次，第一次終於下年就第二次。咁希望年年都有第一次真係每一年都可以做一啲好嘅作品俾大家聽到，就咁簡單啦。你睇下笑佢扯哈哈啦，包錢啊，係食咪？翻啲蝦條，食下條啊！係啊係啊。呃翻好先，扯蝦先，快啲。哇！講咩話你講咩話？喂，快我哋啲講嘢啦！都聽到嘅其實。咁 Hubert 啦， Hubert，你覺得即係今年嘅年尾咧嘅頒獎禮都就嚟到啦，會唔會好有信心咧？係咪好尖鋭平常心啦，啊？因為唔尖鋭，因為其實每一年嘅頒獎禮我都覺得係。喂，得。每一年嘅頒獎禮我都係以即係好似參加 party 嘅心態去玩嘅，因為好難得係咁多啲歌手朋友都聚集喺同一個地哇方。，好今年有我啊！今年有我喂，但係係啊，但係講真，陪住你。有 Eunice OK 定有你真係問啲，你 expect 自己攞咩獎？我希望可以競逐呢個最佳女新人啦。哦，好嘢嚟緊會唔會有啲咩新搞作啊？新搞作我都係啊係希望嚟緊嗰年多啲 focus 喺啲唔同嘅工作。哦，仲有咧，仲有咧，嘉怡姐唔係講緊呢樣嘢嘅，嘉怡姐講緊仲有啲，佢好想講同埋咧，俾佢講因為有一個我哋有個 project 嘅，就同我嘉怡一齊搞。好啦，我哋今集嘅時間咧差唔多啦，我好開心可以同你我先講埋先，收就係會同阿嘉怡咧，因為阿嘉怡咧喺網上好活躍啊，咁佢個平台你都係你都係我冇你咁成日活躍 like 嗰啲嘢啊嘛，活躍到。你唔好嘈啦，我哋知㗎我哋知㗎我哋阻住人收工啊！你不如講埋得唔得啊？好啦，即係大家一定要期待我哋嘅我哋要 video 啦。我哋叫會合作嘅，係啦，拜拜。期待就得㗎啦，冇錯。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感情戲啊，好冇錯冇錯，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去一個 MV 先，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